對上一章呢，保羅就話俾我哋聽，當我哋嘅生命能夠讓基督去轉化嘅時候，我哋咧就有一個完全唔同嘅價值觀。佢以自己為例，以前佢覺得係可以恃住嚟到得着呢一個嘅義嘅嗰一啲嘅出身啦，嗰啲守律法啊、法利賽人啊呢啲咁樣嘅身份咧，佢全部都丟棄，當佢當作屎一樣咁啊！跟住咧，佢而家要追求嘅咧就係耶穌基督嘅心思意念，要同基督一模一樣，向着耶穌基督俾佢嘅召命去奔跑。咁嚟到第4章，耶穌就保羅咧就今次正式提名兩個姊妹啦，喺主裏邊。因為佢應該收到風咧，就係喺腓立比嘅裏邊，佢非常之欣賞腓立比教會。不過收到一個唔好嘅消息咧，就係呢兩位姊妹有阿蝶同埋循都基係不和啦。咁所以咧，佢咧就勸佢哋要喺主裏邊有同一個想法。一開波呢個又係一個命令咁啊，不過佢都係勸佢哋要咁樣咁即係佢唔係1、2、3就話你哋咁樣唔啱，你哋咁樣唔好所以要點樣？佢係請求，即係用一個好謙卑嘅語氣同我哋講，我請求你哋 plead with 呢個姊妹 plead with 嗰個姊妹咁樣，咁請求佢哋咧要喺基督裏邊咧有同一個想法，即係話佢唔係要喺佢哋兩個姊妹中間咧去仲裁邊一個啱，邊一個唔啱，邊個好，邊個唔好，而係話俾佢哋聽兩個都要喺耶穌基督裏邊去以耶穌基督嘅想法作為佢哋嘅想法，咁樣佢哋咧就可以有一個合一嘅心啦。呢度英文佢呢個想法係用翻 mind， 即係呢個 mindset， 我哋嗰個嘅諗法咧應該係唔係你定係我嘅諗法啱，而係我哋兩個咧都係追求，或者所有嘅人都去追求基督嗰個嘅諗法，基督嗰個嘅價值觀。跟住第3節咧，佢就再勸，唔單止係佢兩個，仲有所有嘅即係其他嘅人都要咧幫助呢兩個嘅姊妹，因為咧呢兩個嘅姊妹同埋咧 Clement 仲有其他嘅同工，我哋係同一 team 嚟噶嘛，同一 team 嘅人咧喺福音嘅事上邊去一齊去奮鬥，我哋成 team 人咧嗰個名字咧都係寫喺生命冊上邊嘅，唔想有任何一個人因為要同其他人鬥嘅緣故咧，就落單咗，令到佢嘅名字咧喺生命冊上面掉失咗。點解我哋會有一個即係會即係咁嬲我哋嘅即係教會裏邊嘅其他嘅人咧？就係我哋就中咗羅馬帝國嗰個即係嗰個價值觀嗰啲即係陷阱啦，就係羅馬嘅價值觀嘅人就係要爭奪榮耀啊嘛，以至於即係會彼此紛爭，你爭我奪，去爭奪榮耀。咁保羅就係勸勉我哋唔應該擁有羅馬帝國嗰個價值觀去爭奪呢啲嘅榮耀，我哋應該以基督嗰個嘅價值觀作為我哋嘅價值觀，去謙卑自己，取奴僕嘅形象，為要去服侍他人。保羅亦都係為咗要服侍世界上邊嘅信徒，為服侍腓立比嘅信徒，以至於雖然佢知道佢離開呢個世界翻去基督裏邊對佢嚟講係賺嘅最好嘅，但係佢都肯留喺呢個世界上邊，因為佢知道佢留喺呢個世界上邊咧，對於教會嘅成長係一件好事，所以留喺呢個世界係艱難嘅，佢都願意。咁呢兩個姊妹，咁如果你能夠以基督嘅心為心，好似基督去選擇做呢個世界嘅僕人，而唔係天上邊嘅神保羅選擇即係留喺呢個世界繼續作使徒，而唔係翻去天家同天父同在。咁你哋都同樣去選擇唔好去為咗個人嘅意見嘅榮譽去同其他人去鬥爭，而係取一個 humbleness 一個謙卑嘅心去服侍教會啦咁樣。咁跟住咧第4節又一個嘅命令就係咧，你哋要在主裏常常喜樂。我再說你們要喜樂。呢一個即係打孖上嘅
命令要喜樂，要常常喜樂，要在主裏常常喜樂。咁呢個喜樂咧係同開心係唔同嘅。開心咧就係講緊因為呢一個世界嘅或者我哋身處嘅嗰個環境令到我哋開心，而喜樂呢個 joy 或者 rejoice 喺即係唔因應環境嘅不同，但係我哋嘅心都有呢一種咁樣嘅喜樂，因為呢一種嘅喜樂係嚟自神，嚟自基督。因為我哋嘅生命裏邊有基督，我哋睇嘢都係用基督嘅想法，用基督嘅眼光去睇呢一個世界，所以無論呢個世界係點樣都好，無論我哋嘅際遇係點樣都好，我哋嘅環境係點樣都好，我哋都有呢個喜樂嘅源頭，都有喜樂嘅原因，因為基督已經住在我哋嘅生命嘅裏邊，我哋已經擁有基督，所以即係保羅就勸勉我哋要喜樂。當我哋唔再用羅馬帝國嘅價值觀去睇我哋周遭嘅事，我哋嘅環境嘅時候，我哋只係睇基督喺我哋嘅生命裏邊作主，我哋已經得着咗佢，我哋要為佢俾我哋嘅嗰個獎賞而繼續向前前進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喜樂。我哋用呢個嘅眼光去，用天國嘅眼光去睇萬事萬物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喜樂啦。咁第5節嗰度講到，要讓所有嘅人都知道你哋嘅謙讓，亦都係因着我哋嘅生命被轉化啦，有咗基督嘅價值觀。我哋即係基督嘅價值觀就係要選擇 humble， 要選擇謙讓，要選擇做奴隸，為咗別人嘅益處嘅緣故，我哋願意去謙讓我哋自己。呢一樣嘢，當我哋做得到放棄我哋自己嘅榮耀，而去即係謙讓別人嘅時候，呢個我哋就係活出嗰個天國國民嘅價值觀，可以成為呢一個世界嘅見證，成為黑暗中嘅明光，邪惡中嘅美善。咁佢勸勉我哋咧，主已經近了，時間上每一日我哋都時間上係比即係近比昨日係近咗主耶穌再回來嘅日子。同時喺呢個心靈上，主亦都非常之近我哋。當我哋親近主嘅時候，主就在我哋當中。所以即係佢都係勸勉我哋，主其實同我哋好近，我哋要即係咯，就係好開心嘅，同佢起埋一齊，繼續去奔跑前邊呢個路。然之後第6節嗰度又有一個命令，就係要乜嘢咧？就係應當一無掛慮，凡事要藉着禱告、祈求、感謝，去將我哋所需要嘅告訴神。即係話保羅發出呢個命令之前，佢哋而家嘅狀態就唔係一無掛慮咯。佢哋嘅心裏邊有好多嘅掛慮，佢哋擔心保羅坐緊監，一件咁羞辱嘅事情點算啊？保羅會唔會死啊？點算啊？佢哋即係教會裏邊嘅姊妹會有唔妥點算啊？羅馬即係嘅即係帝國，我哋會喺腓立比，即係全世界嗰個價值觀都同我哋即係耶穌基督嘅價值觀唔同，點算啊？好多嘅點算啊，好多嘅掛慮。保羅話俾佢哋聽，話應當一無掛慮。點樣可以令到佢哋一無掛慮咧？就係即係無論乜嘢事都好，藉着禱告、祈求、感謝，將我哋所需要嘅嘢都話俾神聽就得啦。咁樣禱告係指我哋一般嘅禱告啦，祈求英文呢度係 petition 就係請求、請願，就係有一個好明確嘅即係 subject，一個即係標題或者一樣嘢，我哋要去做呢個請求嘅，就即係同一般嘅禱告啦，再加埋有明確嘅請求啦，同埋咧要有感謝嘅心。感謝過去即係神俾我哋嘅恩典啦，亦都即係可以為着咧我哋未得着嘅嘢感謝，因為我哋嗰個祈求嘅對象係一個滿有憐憫
將一切嘅好處都唔會有一樣不留喺佢嗰度唔俾我哋嘅天父。所以當我哋有一個咁願意將恩典施恩俾我哋嘅天上邊嘅爸爸，一個天上邊嘅大君王嚟到看顧我哋嘅時候，我哋應當一無所缺。所以為到我哋所擁有嘅一切，我哋值得去謝恩。就算未得到嘅，我哋都因着信佢會俾好嘢我哋嘅緣故咧，已經可以謝恩噶啦。咁我哋就懷着呢一個感謝嘅心，將我哋所需要嘅一切都可以事無大小嘅，因為凡事啊嘛 ，everything anything 都話俾神聽就 OK 噶啦。當我哋話俾神聽嘅時候，我哋就唔再應該為着我哋本來牽掛嘅事去牽掛，因為呢樣嘢要交託俾神，交咗喺佢嘅手上邊嘅時候，我哋就唔再需要去憂慮。第7節嗰度講到神嘅回應未必一定係我哋要啲乜嘢就一定會即刻俾我哋。就好似可能有好多人都祈求我希望今屆可以中到6合彩，或者中到呢個彩票，或者一定要入到某間學校，一定要得到某一份嘅工作，都唔係，因為你唔知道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嗰個嘅 planning 係點樣。如果我哋已經知道咗，我哋就即係知道神喺我哋生命裏邊嘅 planning， 咁就當然係非常之好啦。我哋就向着佢奔跑。但係我哋有啲嘅即係祈禱嘅事項，我哋唔知呢個合唔合乎神嘅心意嘅時候，神未必即刻，即係就算合乎佢嘅心意啦，都唔等於即刻要俾我哋嘅。神有佢嘅時間，所以即係我哋係可以感謝定佢先，因為我哋信得過呢個係一個愛我哋嘅天父，而天父俾我哋嘅回應就係即係雖然未必即刻就係將我哋所祈求嘅俾我哋，但係起碼佢會俾呢一個嘅平安，一個超越呢一個世界嘅平安 ，transcend all understanding， 係呢個世界所唔能夠明白到嘅嗰一種嘅平安，就會賜俾我哋，以至於呢一個嘅平安係可以 guard our hearts， 保守住我哋嘅心，帶領住我哋嘅心 and our minds， 同埋即係我哋嘅想法。即係 in Christ Jesus， 喺耶穌基督嘅裏邊保守住我哋嘅心思意念啦，保守住我哋嘅諗法啦，呢個就係即係神要即係會俾我哋嘅回應。咁亦都係當我哋真係信靠神嘅時候，我哋將呢啲嘢交俾神嘅時候，我哋嘅心裏邊就應當係擁有呢份平安，因為一切憂慮嘅嘢我哋都應該已經交咗俾神啊嘛。咁既然冇咗憂慮啦，就應該係有佢嘅平安嘅。呢個就係耶穌基督嘅心思意念，我哋當擁有嘅係呢一樣嘢。咁仲有咧就係當我哋嘅心，我哋嘅腦袋，我哋嘅心思意念唔係裝住嗰啲憂慮嘅時候，就裝啲乜嘢嘢咧？因為我哋嘅心思意念咧喺哥林多後書10章4至5節嗰度講到咧，其實就好似一個 camp， 即係一個營旅一樣。我哋唔要裝嗰啲屬於撒旦俾我哋嘅憂慮嘅時候，我哋就應該咧要裝一啲好嘢入去，咁就嗰啲撒旦嘅憂慮，嗰啲唔好嘅嘢咧就唔可以咧再 occupy， 唔可以再放喺我哋嘅心思意念裏邊啦。咁我哋嘅心思意念咧應當咧就應該常常裝住嘅唔係憂慮，而係真實嘅，即係話係一啲冇虛假嘅嘢。我哋嘅即係生活應該係表裏一致嘅，我哋嘅心唔會有啲要裝模作樣虛假嘅嘢。仲有一樣嘢咧就係莊重嘅，叫做 noble， 英文叫做呢一個嘅 noble 就係值得尊敬㗎啦。能夠令人哋敬重啦、佩服嘅嘢啦。咁所以我哋嘅心思意念咧，呢度話這些事你們都要思量。英文話 think about such things， 即係話我哋個腦咧應該諗一啲關乎真理嘅嘢，一啲冇虛假嘅表裏一致嘅事，關乎一啲好 noble、好值得尊重、佩服嘅事。
關乎一啲公義嘅 rights 一啲合理嘅對神對人都啱嘅事。仲有就係 whatever is pure 就係純潔嘅，即係話冇罪惡成分，好純嘅動機嘅嘢啦，冇啲虛假冇雜念嘅嘢。仲有 whatever is lovely 就係一啲好可值得愛眷嘅大家都覺得係好喜悅好愛慕嘅事。仲有咧就係 whatever admirable 就係值得讚揚頭先係美德啊，即係我哋都傾善嘅羨慕嘅。咁仲有咧就係anything excellent or praiseworthy 值得讚嘅，值得傳頌嘅，非常之好嘅事。我哋嘅心思意念咧，應該都係呢啲全頭先講嘅所有呢啲咁好嘅嘢。我哋嘅要諗嘅應該係呢啲嘢，而唔係憂慮，唔係屬於呢個世界嘅事。當我哋應該咧就係要活出保羅所教導佢哋嘅一切，包括你們從我身上面所學習的，就係保羅教導佢哋嘅真理啦。從保羅身上邊所領受嘅，就係保羅俾佢哋嘅好多嘅屬靈嘅指引啦、屬靈嘅供應啦。所聽見嘅就係保羅嘅教導啦，講過俾佢哋聽嘅所有嘅嘢啦。所看見嘅就係佢見到保羅嘅生命係點樣，嗰個行事為人係點樣。所有佢哋喺保羅身上面所能夠學習得到嘅呢一啲，無論係聽見嘅、睇見嘅、學習嘅、領受嘅，你哋都要活出嚟，要實踐出嚟，而唔係睇完就算，聽過就算。當我哋能夠活出一個咁樣嘅即係生命出嚟嘅時候咧，賜平安嘅神就與你同在。賜平安嘅神就係即係會將一切嘅憂慮都拎走，而將平安擺喺我哋心裏邊嘅神就與我哋同在。當我哋與呢個賜平安嘅神同在嘅時候咧，我哋亦都可以活得一無掛慮。咁呢度咧就有兩個嘅圖畫啦，就係即係保羅係勸勉呢一啲嘅腓立比嘅信徒，佢哋從前係因着保羅坐監呢一個嘅事實，同埋咧佢哋咧活喺呢個羅馬帝國嘅價值觀嘅裏邊，令到佢哋對於佢哋所處嘅環境，佢哋嘅對於保羅坐監嘅睇法，係令到佢哋好憂慮啦，甚至喺教會裏邊有爭論啦。一個咁樣嘅處境咧，要去轉化佢哋嘅生命，成為咗另外一個圈圈，就係雖然同樣中間都一樣係保羅坐監呢一個嘅事實，同埋佢哋嘅外圍都一樣咧，有羅馬嘅價值觀去衝擊佢哋，但係佢哋意識到自己係天國國民嘅榜樣，佢哋要去追求嗰啲真實嘅、可愛嘅、有美名嘅、值得傾善嘅嗰啲嘅事。當佢哋以基督作為一個謙卑嘅榜樣，以耶穌基督嘅心為心，以耶穌基督嘅價值觀嘅心思意念，佢嘅 mindset 作為咧我哋呢個天國國民嘅價值觀念嘅時候咧，我哋就所看見嘅就不再一樣，我哋咧不再憂慮，不再即係起爭論，而我哋咧而係咧一同喺基督裏邊咧係擁有嗰個喜樂，同埋咧擁有耶穌基督俾我哋嗰個平安。縱然我哋係會受苦，但係我哋一樣可以平安喜樂咁樣咧去受一啲即係去受苦，因為呢個係基督所經歷過嘅。當我哋擁有基督嘅眼界嘅時候，無論係受苦甚至係死亡，我哋都唔再懼怕。呢個就係我哋能夠擁有基督嘅心為心，以基督嘅價值觀作為我哋嘅 mindset 嘅生命嘅結果。